我覺得呢個服務幾好，呢個啲服務非常好。經濟上嘅問題啦，即係平啲啦。啊，即係價錢係比較優惠少少嘅。佢都研究過，就覺得你哋比較即係先知好啲啊，同埋環境理想咯。成個眼科醫院我都覺得好滿意咯。儀器設備啦，同埋你啲工作人員解釋得我清唔清楚？有嘅。有啊，睇個所以佢嗰個禮貌幾好嘅，服務 OK 嘅，所以我哋繼續有咩朋友啊親戚，你哋繼續帶去呢度睇啦。個個即係所謂腳病人都話俾你聽點樣啦。即係成個流程係比較清晰。係啦，環境好，接待一流。呢度啲醫生熟手啲咯，即係快咯，半個鐘頭到就已經中咗3隻腳啦。環境一流啦，嚇，同埋對啲姑娘啊嗰啲都比較笑容啊，或者問嘢咧，佢哋都好樂意咁回答，我服務比較好咯。呢度好大啦，好乾淨啦，啲儀器好新咯，同埋譬如好似我植牙嗰時候，我會覺得係人手你哋好足咯。因為醫生正常6點幾收工，咁個醫生都幾好，幫我做到7點幾，我哋做我哋翻去咯。我覺得呢度個個都好有禮貌。第一咧，我嚟到呢度咧好舒服。